係咧就係咧為咗佢錄3場眼幾，即係話喺廣州市演出咧，咁啊即係個個人都知道啦。咁啊邵氏公司咧咁就話我就想咧邀請嚟將你呢套舞台劇首本戲嚟同我拍電影，好嘛咁？咁啊就話我都未試過㗎喎，係嘛？咁佢話係，咁啊特別咧就係就邀請我翻去香港，咁啊將呢套舞台劇咧咁就嚟到上演，咁上演之後咧，果然咧就即係同佢揾咗好多錢啦，係嘛？咁揾咗錢之後，咁其他嗰啲片商啊，咁啊陸續咧都係邀請我啦，就開其他嘅戲，咁啊有新戲啦，咁啊我就接拍咗咧，都有好多套啦，有時話黃飛鴻啊、關德興啊嗰啲又拍過啦，好似係石燕子啊，好似即係電影界嗰啲啊，好似張瑛啊、張學友啊、白燕啊，咁嗰啲咧我都同佢合作過咗嘛。佢有時嗰個戲名咧都唔記得咁多啦，咁啊嘛，咁啊雖然咧有陣時銀紙咧就係揾得多喎，一忙又忙啊嘛，一係又拍電影，一係又登台，咁啊變咗成個人咧就冇時間休息啦。俗語有一句說話咧，得閒死就唔得閒病，即係好似個人都要出台噶啦嘛，係咪先？咁所以咧咁漸漸咧個心諗住咧，所以你話名成利就，人哋個個人咧都好羨慕我哋喎。但係咧，你知唔知我哋背後有種真係難言之隱啊？唔講得我哋個心聲俾人哋知道，人哋咧都好羨慕。哎呀，最好啊！我有仔有女咧，哎呀，最好叫佢做明星啊！我叫佢又學戲啊！你睇下啦，咁容易揾錢嘅，你知唔知道我哋而家嘅痛苦講你聽啊？咁我哋雖然係錢啊揾得到，但係我哋嘅心情咧好憂慮啊！點解咧？最怕就唔起名啦，起咗名嗰時又驚又衰喎，一下間冇人請你嗰陣時佢咧，我哋內心就好痛苦噶啦。所以有時我哋唔食得唔瞓得，你哋係唔知道嘅。嗰種資源咧不足嚟外人度嘅。不過而家啦，我就諗住橫掂我都真係信咗耶穌啦，主耶穌係我嘅救主，主耶穌俾我平安，俾我喜樂啦。咁我將過往嗰啲心態嚟對你哋傾訴下，等你哋都明白。知道我哋內心嘅痛苦。咁係啦，咁你講你信主耶穌係乜嘢令到你信？個閃電係點嚟？咁我就知道啦，一個人咧成名得滯咧，咁啊好多人都妒忌噶嘛，係咪啊？咁你話點解佢咁好彩噶？係唔係啊？都係靠運氣嘅啫。咁雖然係一個人都係靠運氣，咁啊最緊要你本身咧有藝術功夫喺度至得噶嘛。如果唔係點得？但係好多嘢咧，指到你聽咧就唔能夠入耳，即係咁樣講。自己都係驚，我真係或者係運氣係咪啊？如果唔冇運氣嗰陣時就唔衰嘅喎，冇人請你咪衰咯。咁冇觀眾歡迎你，咁啊你話講點紅都係冇用㗎咁。咁我就諗啦，哎呀，不如都係早啲退出呢個娛樂圈啦，最好能夠唔好受呢種壓力啦。咁啊自己諗下點樣可以咧？不如咧，我就自己組一個劇團，去大馬嗰度巡迴上演，做6個月。咁我咪可以諗到一大筆錢咯，咁我咪可以早啲脫離呢個藝術圈，過我自己一個即係自由嘅生活啦，唔使喺度受到咁多壓力啦。咁嘅想像咧就係好美滿嘅一個人想像到。點知咧我就搞個劇團去嗰陣時出發咧，由第一站咧就梗係新加坡啦、吉隆坡啊、怡保啊、新山啊，咁啊做咗成個幾2個月啦。咁第3個月咧就去嗰度叫做關丹豆，點知道咧人算就不如天算，點知我班奇緣咧就得罪咗大阿哥，個大阿哥就老羞成怒，即刻咧話你要停演。咁啊2星期後就逼咗我停演，咁我冇法子啦，係嘛，個心情上又唔能夠等得個大阿哥咁啊。咁我話好啦，你唔俾我上演就唔俾我上演啦咁。我哋準備咧嗰晚黑咧就執好晒啦，叫班團員，你哋快啲能夠執實啲嘢咧，我哋聽朝早就嚟去呢笪地方啦咁。咁啊點知第2朝早咧，我哋揾啲大桌啦，係嘛，咁啊準備嚟到車埋晒嗰啲箱仔啦咁。點知咧佢就等低人咧就制止我哋，唔俾我哋搬運啲氣箱啦咁。咁不其實咧，佢隨後咧仲要揾2個嗰啲，好似話6姨
即係馬來亞嗰啲綠衣啊咁啊，佢話你哋嗰個頭家係邊個啊？咁個主持人啦咁我啱啱咧就行開咗咁啊，咁其他嗰啲老團員咧就話佢行出去咗啊，飲茶而家唔喺度啊咁。佢幾點鐘翻嚟啊？跟轉頭翻嚟啦咁點知咧嗰兩個嘅綠衣便衣就走咗，咁啲老年人就通知我話而家好麻煩啦，或者佢嚟到捉你都唔定啊咁啊，仲有個驚慌之下咧，佢就即刻喺嗰度叫上一架計程車，即係等於喺邊處咧，我都唔會形容啦。咁啊即刻咧幾十米車㗎，所以我哋翻去即係吉隆坡就翻去新加坡。即刻走去度，咁啊點解我要去到咧？因為新加坡咧就有班朋友啦，可以幫得我㗎。咁佢話咧扣留咗我啲氣箱，我要咁多錢咧，一個星期內然後就贖翻我啲氣箱。如果唔係咧，就冇得後果，唔知點想法啊！咁我心話，人哋做班主，我做班主，我自己啲氣箱唔見我都冇所謂，但係全班藝人嗰啲氣箱，人哋都係金飯碗嚟㗎，冇咗啖氣箱，即係嗰啲私火，佢點樣演出咧？咁我就在於驚慌之下，好疲倦，翻到新加坡，我揾呢個朋友又去遊歐洲，物事好彷徨，咁就開完咗咧，就喺個床嗰度就瞓咗。咁我就朦朦朧朧，即似睡非睡嗰陣時，我就話諗起上嚟，我話嗰陣時我未信主嘅喎，即係我妹咧就話帶我去教會，但係你知啦，工作忙嗰陣時邊有時間去教會啊？咁啊忽然間咧，即係所以我就想到去在於呢個時間，即係人嘅盡頭，只係話求告神，我話神啊，你睇到啊，睇到我咁嘅情景，你要可憐我，你要拯救我。嗱，而家你係又真又活嘅神咧，你就一個禮拜3天之後能夠揾一個人幫我，俾呢筆錢我，等我寄去俾個大阿哥，等嗰啲氣箱慢慢寄翻嚟俾我，我就信你。嗱，咁我忽然間咧就扎醒啦喎，咁覺得肚餓啦，咁就去揾嘢食啦咁。點知咧就有一個朋友行埋我度，佢話點解你喺呢度㗎？咁你個劇團唔喺呢度嘅喎。我點知咧，我就講晒我個而家今日嘅遭遇俾佢聽。佢話真啦，咁好安慰我。就今朝早咧，我帶佢去咧揾一個富商，佢能夠幫着你㗎。咁又話我係講咩㗎？講福建話，我話唔識喎。佢真係我幫你去啦咁。咁我就想像到啦，哇！呢啲真係咪神好奇妙嘅恩典係嘛？我安排到揾一個人咁啱嘅、咁適合嘅咧，嚟幫助我解決呢個問題咧。咁佢真係咧，第二朝都係帶我去揾一個富商，咁啊可以真係如我嘅所願幫助我，就俾呢筆款俾我，我就寄咗佢，能夠咧就使到我哋安然嗰啲氣箱咧就翻嚟。咁呢啲咧就真係神嘅恩典，我真係數算不盡啦！我都好感謝神恩啊！真係好似你嘅祈禱咁樣講話，喺好短時間之內所有嘅問題都迎刃而解係嘛？係啊係嘛，所以我哋每一個人咧有咩難處咧，只緊要信靠順服交託神，神係聽我哋嘅禱告嘅。由嗰次起我領會到真係神嘅救恩時時都等定我哋每一個人肯悔改，肯接受佢，我哋嘅心裏邊咧就充滿有平安，充滿喜樂。咁啊自此之後咧，咁我就翻去將呢件事講咧對我哋嘅家人講住，所以咧我就全家大小，我啲父母、兄弟姊妹、我啲親屬人咧就從此接受主耶穌做我哋嘅救主，充滿咗平安有喜樂。